做錯咗啲乜嘢令到佢咁？千祈唔好咁樣諗，OK？係啦，無論你幾好啊，結十大結清都好啦，如果佢係要偷食，佢都係會偷食嘅啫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今集嘅愛情士多。咁我哋今集咧就會講下咧，如果你嘅身邊另一半偷食嘅話咧，你自己作為一個受害者，應該點樣去療傷呢？因為上一集我哋係喺度討論緊最近最 at hot 嗰個話題，就係一個健身人夫、健身教練嘅人夫，就係偷食佢個健身學生啊嘛，跟住之後佢太太仲要捉奸在床啊呢單新聞啦，OK？咁咧我哋上一集就講咗話，我同你嗰個處理手法會係點樣，但係今集咧我哋想講下，如果我哋係嗰個當事人，我哋係 victim 嘅話，咁係咯，咁 hurt 就一定 hurt 爆噶啦，咁應該後續落去又要點樣處理咧？好，咁我講翻我嘅你嘅經歷先啦，咁其實咧即係講翻偷食，即係佢偷食嗰 part 咧，咁其實我都係已經係預知咗一大段時間噶啦，我就係慢慢咧去。哇！你金田一嚟嘅喎，金田一嚟嘅喎。佢炒係咪真咧？係咪真咧？係咪真咧？咁樣。OK。咁雖然係即係已經發生咗啦呢件事，咁我亦都可能因為我之前係有個鋪排，亦都有定心理準備，所以就唔係話非常之 hurt 嘅。咁我亦都係好平心靜氣，因為我覺得即係如果發現對方偷食，就唔好發癲啦，發癲係梗㗎啦，係嘛？唔係發癲 OK 嘅，但係咧。當大家要坐埋一齊去傾嘅時候咧，就真係要平心靜氣去傾嘅。因為如果你唔平心靜氣咧，乜嘢咧都係冇用嘅。你得你個嗌傾唔到嘢，大家佢又唔會講佢嘅嘢，你都係淨係掛住講自己嘅唔開心係唔得嘅，呢樣嘢係唔可能嘅。哎呀，你同佢傾係因為你個心仲諗住將佢挽留啫嘛。係啊，我個心就係將佢挽留。我呢啲咁嘅一嚟一刀兩斷傾咩傾，唔使傾，律師樓見啦咁樣。我每一段關係咧，雖然我之前都有一啲嘅關係，即係對方有出去玩咁樣啦，咁所以我都可能所以我都係對呢啲嘅處理手法都比較成熟少少嘅，係啦。咁而我作為即係我當啦，我自己一個受害者嚟講咧。個心當然係非常之唔好受啦，好難頂，亦都可能係好難瞓得着啊，瞓得唔好啊。就算可能身邊即係可能有陣時係同居嗰啲咧，身邊瞓咗嗰個都係好難受。咁但係你為咗令到自己即係開心啲，快啲走出嚟啊！要快啲走出嚟個諗法就係話，其實我自己條件都幾好啊，我個。outlook 都唔差，係啊，都應該好容易揾到個更加好嘅伴侶啦。咁所以就算如果真係呢個唔得嘅，咁我下一段關係都應該會揾個更加好，同埋下一段嘅關係都會即係諗清楚、睇清楚咗，咁先至好開始呢一段關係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作為係受害者 victim 啊，無論你對方係偷食又好啦。其他嘢爛賭啊咩都好，首先要懂得去欣賞自己先咯。佢咁差，佢根本配唔起我咯。我咁忠誠、咁專一、咁有責任心、為頭家撲心撲命，係佢配唔起我咯。即係我會咁諗咯，諗翻自己個價值咯。第二就係要諗翻，佢做呢單嘢啦，當爛賭啊、爛飲啊或者出軌乜都好，佢背後個原因係啲咩先？佢嚟緊再犯個機會率有幾高先？明唔明啊？即係譬如嗰啲人話，我唔係爛飲嘅，我以後戒酒喎，咁佢再飲個機會率都幾大。如果佢工作上做生意上係成日要飲嘅咁樣，係咪先？咁你又諗下，佢嚟緊會再犯嘅機會率有幾大咧？如果係真係再犯，下一次你個接受程度有幾高咧？你就問啦。如果唔係踩中一啲嘢，我真係接受唔到。咁呢段關係可能對於你嚟講就係一段有毒嘅關係。係啊，所以可能會唔會早少少去斬纜咧，或者慢慢淡出咧？係咁而我呢啲心理質素比較強嗰啲，咁我就會即係睇佢個變化係點樣咯。咁的確係有變化嘅。冇錯，最唔好啊就係即刻喺度懷疑自己，係咪我唔好啊？係咪我有啲咩唔夠靚？或者係咪我有啲乜嘢唔好？不斷喺度懷疑自己，就話係咪我做錯咗啲乜嘢令到佢咁？千祈唔好咁樣諗 ，OK？係啦，無論你幾好啊，結十大結清都好啦。如果佢係要偷食，佢都係會偷食嘅啫，同埋亦都唔值得為咗
一個咁樣嘅人啦，去即係懷疑自己啊，仲諗啲嘢去傷害自己，係唔值得，唔值得。OK，咁所以咧，如果我覺得，如果真係受害者嘅話，咁啊最重要第一樣嘢，欣賞自己 VS 呢個懷疑自己就唔好做。OK，第二樣嘢就係去問翻自己未來佢重犯嘅機會率有幾大。第二，重犯之後你個接受程度有幾大？你知道咧，二次傷害咧永遠都係大過一次傷害好多㗎。我想講成 X 咁多倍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希望即係有情人終成眷屬啦，即係每一個好嘅男仔女仔啦，都係 deserve 一段好幸福同埋美滿嘅關係嘅。咁但係我都要講翻少少，即係專業少少啦。就如果你發覺受事件所影響而產生到失眠啊、抑鬱啊、咩飆冷汗啊、手震啊、心跳加心悸啊呢啲，個心成日揦住痛啊，去到呢啲情況嘅話，就真係要尋求專業嘅精神科醫生或者心理醫生嘅治療啦。呢一樣嘢，千祈就冇覺得，哎呀好驚啊，俾人以為我係傻咗啊，定點啊咁樣，係啊。如果你唔睇咧，反而就真係會變傻，我覺得。係啊，所以一定要去睇啊！如果唔係，對你日後將來再揾一段親密關係嚟講咧，係有障礙。係啊，咁所以希望每一位朋友仔都可以獲得幸福啦。咁同時間咧，如果咧你有啲乜嘢都係啲出軌啊、情傷啊嗰啲咁樣嘅經歷嘅話，都歡迎喺樓下留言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打上嚟揾我哋啦，咁亦都可以分享翻呢一個 case 嘅。係啊，你個情傷 case 啦，又或者係，咦唔係喎，你哋有 in-house 心理治療師，可能都要約一個時間睇一睇啊咁樣。咁嘅話咧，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，咁啊同你做翻個預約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幸福啦。我哋下一集時間再見啦，拜拜。HKLD 讓你安心交友，高效配對。